我讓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 呢位靚仔咧就係、大家好啊，我叫 Derek 嘅，溫哥係華地產經紀 Derek 係啦。點解揾你啊？你知唔知？阿芝點解？搞搞笑啊！靚仔咯，咁今日睇呢個都係原因之一。嗱，今日我哋咧就想傾下，究竟我哋有咩信號可以知道嗯，我哋溫哥華嘅地產市場可以已經復甦咧？你覺得 Derek 你點睇啊？我覺得首先係要講一講，即係你覺得最近嘅樓市係點樣咧？我覺得就即係好冷咯，因為嗱，如果以 open house 嚟講咧。係我就見得即係譬如一兩組啊，咁已經頂晒籠，跟住你呆坐2至4個鐘，咪喺嗰度啦2個鐘啦，即係如果2日就4個鐘咁樣啦。嗯，其實都幾浪費我啲青春嘅，雖然已經係啊，冇乜。喂，冇咁講，咁講，咁你又點睇啊？你個 open house？我都認同係 open house 真係比較靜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問我，我會話係一殼眼淚啊，係啊，嗯真係一殼眼淚，係啊，嗯，即係你知唔知邊個 Gareth T 啊？唔知啊，唔知啊？講唔講得出嚟㗎，大佬？聽到佢歌星嚟㗎，Gareth T 係啊。OK 有一首歌係用背脊唱情歌啊嘛，OK，係啊，佢話眼淚若然多，用背脊唱兒歌啊，我就係、哦 OK。我一路唱兒歌俾我啲仔女聽，喺屋企就係背住佢哋喺度流眼淚啊，哦 OK OK。真係好靜啊，咁至於嗰個掛牌量咧，你又覺得嗱，因為我哋頭先有個數據咧，一陣就會 po 喺嗰個鏡頭前面啦。就而家我哋二手樓咧都仲有16,000個 active listing 喎。咁你個 findings 嗰邊，好似你話樓花嗰邊仲更加多添，係咪啊？係啊係啊，咁我哋如果你喺 CMHC 嗰個 website 嗰度睇咧，佢有啲數據嘅，咁佢大約就係有六千啦，大約有6000間啦。即係未買嘅，係，總共係6000間係 complete 咗，起好係。未賣到嘅，係啦。咁但係仲有個驚人啲嘅數字喎，你嚇到我連我啲物業我都想掉晒出嚟嗰個數字驚人咧。啲嗰個係起緊嗰個啊嘛，係嘛？啊，嗰個係有成起緊嗰個係總共6萬間，係啊。啊，Under construction 咁死嘅啦咁。總共6萬間，咁即係話好快2、3年間就有成6、7萬嘅 condo 係掉咗出街等人買㗎咯喎。係啊，所以你見嗰個數字咪不停咁升咯，即係嗰個冇 absorb 到嗰個咧，係啊，嗯嗯嗯，係啊，咁咁二手樓咪即係都冇乜希望㗎啦，咁搞。但如果你有冇同啲客睇新樓啊？而家？都有睇翻啲尾盤咯，即係好多優惠咯，真係係。係啊係啊，嚇，即係我覺得會越嚟越多，係啊。嗯，但係你但係有陣時我同啲客睇嗰陣時咧，其實個 developer 個 sales team 嗰啲個態度都係相對嚟講仲係有少少強硬嘅，即係始終我覺得咁多年升咗咁多年，做咗莊咁多年，而家要做閒啊。你突然之間話要去做下，佢係有啲唔慣嘅，係係。啊，即係喂我而家搭俾生意你喎，啊，你有幾百間未賣到，咁你居然唔肯減落嚟，咁咁係啊。唔通你想人哋跪住嚟求你咩？即係我又唔需要去到咁啊，唔需要去到咁，但係我覺得係應該即係再俾多少少力咯。係，即係提供啲更多優惠。係啊，但係咯，即係呢個係我即係同大客睇新樓嗰陣時，嗯 feel 到係佢哋開始係真係有好多 promotion，嗯但係就都係就住，即係我諗即係因為始終你要而家可能係蝕住嚟買啦嘛，有啲 developer。，yeah，係啊，咁梗係哇！你蝕少啲就梗係當然就係咯，即係蝕少好過係咯，即係越蝕得少越好。喂，咁而家咪個 first home buyer，咪 first time home buyer，咪係就係 golden opportunity 咧？你覺唔覺得係啊？我覺得係嘅，我覺得係嘅。即係頭先我哋今日嗰個 live chat 最緊要係講幾時開始係即係升翻嘅時候有啲咩信號啊嘛？係啊，係咪？係啊，咁其中一樣我覺得係政策啦，係咪？嗯咁你呢排都有個 Carney 救市嗰啲啦，係咪？我嗯哋一陣或者可以 touch 呢個 topic。但係咁上年2025年嗰陣時，佢哋就係有 GST rebate 啊嘛， ，yeah，翻 first time home buyer。嗯 OK，咁去到今年3月係即係 pass 晒啲 bill 嗰啲啦。 ，yeah，咁我係有客可以 apply 到，咁係真係可以慳翻嗰個即係5% GST，right？咁呢啲政策係絕對會 encourage 到buyer 嘅，我覺得。咁但係點解而家咁多 first home buyer 都仲係未出手咧？既然政策已經咁 favor 佢哋啦。
點解咧？誒，我哋稿有咦，我哋啲稿有寫呢樣咩？喂，咁你覺得點解咧？突然間突發想問你嘅。啊，OK，啊，我睇下你嘅觀點同我會唔會係一樣咯，所以睇下我哋識唔識到咧，咁呢個 point 咁樣。唔係咁，我諗一嚟係個 unemployment 啦，即係你自從特朗普上咗台之後，其實加拿大係會有影響嘅喺就業好大影方面。響啊！但係你 tariff 啊，再加埋佢如果 manufacturing 全部都話想搬翻美國，雖然唔 realistic，OK，但係只要某啲肯開始去做，咁都係會有工作流失噶嘛。咁你流失咗，自然就即係個資金少咗啦。咁你都冇錢，何來買屋咧？係啊，借都借，同埋借錢嗰方面都難啲咯。係啊，尤其是銀行山水喉呢樣嘢都係幾大嘅原因啦。係啊，同埋有最近我帶咗幾個 first home buyer 啦，咁佢哋仲係未出手咧，就係話：啊，我會唔會仲係接緊火棒㗎？啊，都係㗎呢個，係咪啊？係即係啊，我點知佢仲會唔會跌落嚟㗎？都係，即係咁，你有咩證據係已經到底啊？係你如果係，exactly，到底先買，咁呢樣嘢都幾難咯。點知係啊，叫到底係咪？係啊，所以我成日覺得係你有冇買賣開股票啊？我有睇下咁啦，但係唔多啦。我好少香港人唔好似香港人唔掂嘅，即係喺淆底咁嗰種係啊，係嘛？咪即係永遠都係喂個個都想高位放係咪？低位入，呀，但係咁 realistically speaking，其實真係喺最低撈到啲真係好得幾個人可以做到嘅啫嘛，係咪？係好多運氣 involved too，right？係啊，所以我覺得我通常同啲 buyer 講都係，如果你計嗰條數係，嚟緊呢幾年個貸款都冇，即係你可以接受到嘅嗰個壓力，係咪？咁其實係 it's a good time to buy，right？即係當然呢啲係買嚟自住嗰啲客啦，你買嚟投資嗰啲客又完全唔同啊嘛，係咪？呀，係啊，如果買嚟投資嘅客咧，我覺得反而如果租金上升，以至到佢哋條盤數係計得到嘅話咧，咁亦都係一個市反彈嘅時候啦。係呢係嘛？個係啊，呢個就即係到如果你見到啲租金開始升翻啦，咁即係個信號就比較明顯啦，可能就已經係開始咗第一站添，都唔出奇，right？但係我而家暫時未見到租金有上升嘅趨勢咯，同埋即係啲租跌盤，緊，啲租盤係好難租出去添。即係我有幾個租盤喺度都仲放喺度咁樣。係啊，係啊，你今年有冇租客reach out to 你話叫你減租？有肯定有啦。其實唔需要人哋出聲噶啦。我諗做業主咧就係係啊，起碼就要同佢講，即係有啲咩送俾佢。例如我已經送咗個冷氣俾我租客。OK，就送咗嗰啲movable 嗰啲啫，希望都係嘅，關心佢哋啦，希望佢哋唔好咁熱啊咁樣，都係嘅，有啲優惠啦。即係有陣時我覺得係嗰個人同人嗰個交往，係啊，冇錯冇係啊，錯。但係真係今年我都有幾個租客係，即係話喎個租金即係個樓市跌咗，真係平咗好多出去，係啊，即係佢如果搬出去係真係揾到啲可能住開一房揾到一個一房加書房，又或者揾到一個兩房添嘅都唔出奇，係啊，咁邊度你焗住真係要減翻落嚟。係啊，咁如果即係租金都仲係大家冇升到上去咧，咁其實仲係條路都幾長。係啊，咁因為你就變到冇投資嗰班啊嘛，係咪？係啊，嗱，但係咧好奇怪喎，今年年初咧我就試過俾人 multiple offer 喎。我去到寫入去嘅時候，有人又入寫入嚟，咁仲係咩 product 咧？就係一啲細嘅獨立屋喎。細嘅獨立屋個係啊， ，OK，即係就唔係 condo 咯，但係嗰啲係150,000到嗰啲咧，即係又整整齊齊啊，可以住嗰啲。年初係嘛？係年初。咁如果你今日攞翻出嚟賣唔賣到嗰個價？咁肯定賣到啦，甚至更多咯，我覺得。甚至更多添獨立屋仔咁樣喎。？OK，咁我覺得嗱，即係我覺得可能會蝕咗啲使費咯，但係你冇人話咁戇居，走去年頭買，年中間走去拎出嚟。唔係即係我嘅意思可能係假設，如果係同一個 product，即係今時今日再賣翻，係咪都可以去到嗰個價咧？係，我覺得係。咁犀利，一陣話俾我哋聽。獨立屋仔喎。獨立屋仔係即係佢係地，佢唔係 duplex 啊？唔係啊，係有地嗰隻啊。喺邊度溫哥華？Number 5 row。喂，呢個要講嚟，呢個留翻下次講或者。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其實又即係按一啲 product 邊種
係差啫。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全部都咁差咧？我又唔覺喎，因為嗱，我又帶咗啲 townhouse 嘅 buyer 咧去睇啊。其實有10間想 book 嘅，但係有5間賣咗嘅喎。townhouse 啊，係啊。係咩 townhouse 啊？新嘅比較。行 house 咪行 house 咯，係舊嘅二手O.K. 10零年樓4房3次或者3個半次哦，嗰啲。價位咧低。價位咧就大概接近120,000以內嘅咯。真係嗰幾舊啊？10零年啊？係啊，咁唔係好舊啫喎。唔夠啊。咁所以嚟講，OK 喎，townhouse 其實係喐嘅喎。係咩？你有客揾咩？有啊。我有個4房，你做乜唔嚟揾我？不過喺喺邊度啊？喺 Costco 嗰邊咧。哦，就係啊係啊，啱唔啱你啊？佢係要讀嗰個學校喺度啊，嘅。哦，OK，書就一定要買嗰邊。係啊。OK，啊，得喎，喂，但係我你嗰個幾哋講多錢啊？你嗰個？嗰個82啊，120幾啦，啊，點解會120咁貴咧？好貴咩？4房喂，幾幾多尺？平先？喂喂，我哋唔係講好咗。喂幾尺啊？咁啊大嘅，1700嘅。嗱，咁就 reasonable 咯，我就係想你講出嚟啊嘛。係啊。我揾嗰啲咧，即係大概100萬到嗰啲咧，就係1,200尺到1,300尺係咁樣。但係都係82萬。係唔係，嗰啲係100萬100以內嘅啫。咁同埋嗰個車房咧，仲要係 tandem 嘅，前後，OK，咁就改咗有一間房咁樣哦，嘅。即係得一個，OK，咁即係3房樓上，1房樓下。係咯係咯，嗰啲就比較咁我哋揾日可以同大家傾下啲咩唔同 type 嘅 townhouse。不過嗱，言歸正傳，講翻今日即係有啲咩信號啊嘛？你話如果個樓市開始升，我覺得有一個信號係可能我哋經紀嗰啲咧，或者喺呢個 field 入邊會首先 feel 到嘅，嚇，係可能 open house 嗰啲，係。係啊，即係 open house 係要忙翻啲咧。或者 days on the market 咯，我覺得。呢個都係嘅。係啦，係因為有時咧見到咧，點解如果無啦啦嗰啲樓咧，你諗佢應該係好難賣啊，咁突然間佢又賣咗咯喎，係啊。你打去約嘅時候，咁即係話代表咧佢 days on market 咧原來已經短咗啦。嗯。短咗嘅時候，即係話啲 buyer 已經湧出嚟咯，已經可以咁講。即係搶，即係開始急少少啦嘛，可能啲係係即係唔會話考慮太耐。係其實而家都係好似頭先你話齋咧，好多 buyer 都係睇話驚自己即係高位接緊啦，仲係所以情願再睇多陣先咁樣。，yeah 都 yeah，唔出奇。不過都係嘅，即係可能 open house 忙啲啊，跟住你話 days on market 短翻少少係咪？係啊，冇錯冇錯。同埋可能約睇樓嗰啲多翻啲咯，呢個又係好重要係嘛？而家其實約睇樓好多啊，不過唔落 offer 啫嘛。打俾佢好啦，唔攞 offer 㗎。喂 offer call。喂，其實我唔係一個 push 嘅經紀嚟嘅，我諗你都唔係啦，係咪先啦？咁個客認為 ready 嘅，你分析咗之後，人哋覺得係啱嘅時候，咁啊自然係水到渠成啦，都係係咪先啦？都係你猛咁話俾佢聽係時限係時候，你都要人哋覺得係先得噶嘛。 OK 嗱，離一離題啦又，啊，即係你話你唔係好 push 嘅經紀嘛？係啊，但係你知有陣時，你有冇遇過一啲客係可能佢會同你講，你幫我 list 啦，Isabella，唔急嘅，我唔急。 100個99個都咁講。跟住點知過2個月咧，一個客都帶唔到俾佢嘛，因為你唔急啊嘛，係咪？你唔急個價自然會叫高少少噶啦。但係你喺呢個時你叫高少少都你叫高啲啲，可能就係冇人嚟睇，係啊，同有人嚟睇嘅分別係咪？係。係啊，跟住就係唔急嘅唔急，跟住就打俾你。點解冇人嚟睇嘅咁樣？嗱，咁就食住佢呢句嘢啦。點解冇人嚟睇咧？咁你就話阿乜生，咁事實上咧，市場咧呢個價咧，你係高咗10萬蚊㗎。你係應該咧係啦，即係趁呢個勢就話俾佢聽，係呢個價錢先至貼近嘅，咁咪即刻買到咯。即係都係嘅，即係有陣時都要俾佢試下水溫咁係咪？係啊，佢哋唔會第一嘢就信你啊嘛，通常都要俾人逼下去到冇客啦，咁佢哋先至會自動降落嚟嘅。都係，但亦都係正反映到而家個市係真係相對嚟講淡啲係，因為真係我覺得係你個價開得相對嚟講，一係你個 product 要好好，即係冇瑕疵咧，完全冇嘢俾人挑剔，咁可能你個價可以叫高少少俾人。呢個世界冇嘢冇瑕疵嘅咯，我覺得。即係喺呢個價位入邊，你睇唔到嗰啲瑕疵咯。應該係話喺嗰個我諗係個 price 咧
你如果咧，你發覺你嘅 comparison 啊，即係你 comparables 咧，係啦，係差你好多噶啦。係你係喺嗰個 range 裏面咧嗯最標青嘅，係你咪得係咯，所以咗。咪容易啲咯，係。係啦係啦，即係你要得咗㗎啦。你要喺全部 comparable 入邊嗯 stand out 到嘅，係咪？嗯即係有一個 selling point 俾嗰個 buyer。其實好多 buyer 我覺得都係肯寫 offer 嘅，但係可能就係你要有一個策略咯。係嗱，講起策略咧，咁其實我哋嚟一題，我哋又拍咗片咧，誒係講 Surrey 一個咧。係其實嗱嗰陣時我點 convince 個客咧？嗯我話嗱，你如果你係一定要50幾萬咧，你嘅大把 competitors 有好高層，有新過你亦都有。嗯但係你放喺499嗰個 price range 嗰度咧，嗰啲係木結構嘅，就唔夠你鬥啦。咁嗯你係咪好 outstanding 啊？結果佢聽咗我講之後，1個月就賣咗啦。咁，但係就係賣499嗰個價。 No，咁有人寫 offer 嚟嘅時候，嗯我哋就話：個屋主係想 over asking 啊，OK，即係到最後搞得掂係 over。少少 over asking 啦，係啊，我試過同一個 strategy，嗯，但唔 work。係啊，但係我諗有陣時都要講個 product。你個 product 即係你個 property 係咪都企企理理冇乜位俾人挑剔㗎？都唔係㗎，都有10幾年樓啊，好多嘢挑剔啊，仲係 rental property 嚟添啊，哦，係啊。係啊，但係做下我 staging 咯，真係。幾耐啊？搞你講幾耐係賣即係由499跟住係啊賣，1個月？好好喎，好好喎。係啊，呢個係幾多月前啊4月份？4月份，4月份其實同而家個行情差唔多。咪一樣，今年都係咁衰啊，有今年熱過咩？覺得係啊，我哋講翻正不過題啊。講翻啦，不過講翻仲有啲咩可能消息？我覺得政策啦，係咪係即係頭先講過，你會有 GST rebate 嗰啲噶嘛？係咁呢方面，即係我諗嚟緊係將會有更多政策，係啊，去幫助啲 developer 去解決，係啊。咁即係頭先都講咗 Carney 嗰啲啦，係咪？即係佢都想幫手救市嘅，即係呢個都。但係如果買2200套咧，佢嗰個apartment 之後就愛嚟出租，咁其實佢初心係好嘅，我諗，但係會唔會拱冧嗰個租金市場咧？都好難講喎，拱冧又，因為你其實佢成日都講話 affordable rental housing，但係其實你都唔知佢 exactly 係出一個咩價位，係啊，咁變到我覺得就未必會拱冧租金市場嘅，同埋佢唔係一次過納2200啊嘛，但係佢好似係 over 一個 span of time，right，咁即係你慢慢搞得嚟，即係所以可能個 gimmick 係比較多嘅，即係呢個係啊，即係我有問嗰啲，佢哋就其實有陣時係 gimmick 嚟嘅。即係純粹係想放啲好消息出嚟，刺激下嚇，等大家有翻啲信心咁。不如主動啲放啲錢出嚟喎，好啲實際啲。作自己啲錢包自己度都係啦。OK，有啊，咁我哋有講過係咯，我哋有講過少少，我哋有講過少少關於咁咧有一度咧，你就話媒體開始轉口風啦。哦，係啊，係啊。咁其實媒體開始轉口風咧，都遲咗㗎啦喎。係啊，佢哋通常係 delay reaction 㗎喎。係永遠都係 delay 1-2個月嘅，咁啲數據出嚟都要1-2個月時間。你見到佢開始好嘅時候咧，已經係慢咗啦。係。咁只有我哋 frontline 嘅經紀咧，我哋就最 feel 到其實。係，我真係你 feel 到，其實上年都有一段時間係旺咗一旺。11月、12月。係啦，咁嗰陣時就旺咗一旺㗎啦。係啊，跟住又係突然之間就突然間就死咗啦。係啊。特朗普上咗場。哦。係啊。呢個所以我就係好大影響嘅。係。你覺得會持續幾耐咧？我問你先啦。哇！咁啊，呢個真係難題啊！我又冇水晶球啦，我又唔知道持續幾耐。但係我覺得如果要消化咗庫存咧，我覺得先至會有希望。同埋，如果真係移民可以放寬翻少少咧，咁我哋就鬆動少少啦。即係呢個又係講翻又係政策嗰啲咯。係啊，咁但係你都唔知佢幾時放寬啲移民嚟噶嘛？其實。知㗎，係啊。係啊。呢個係啊。所以我哋咪守咯。係咯。不如我哋總括翻我哋講。係啊，你總括啦，阿 Derek。我哋總括翻係我哋有講過，唔係喎，不如我哋講另外一樣嘢。我睇過嘉怡 BB 嘉怡 BB 而家做經紀噶嘛？你知邊個係嘛？你成日留意啲靚女噶嘛？我知。係，所以我咪成日留意你咯。
傻啦你，我淨係留意你嘅後生嗰陣時幾靚嘅，紋身但係已經名人，Ultra banner。OK 唔係，因為佢有一次有個 short，咁啱我忙，我好少睇嘅，因為係啊，咁佢有一個 short 係話跌咗98%嘅 pre-sale 啊嗯，嘅 activity。係，係咁，我睇翻啦，可能佢啲資料喺邊度揾㗎？我98喎，嚇唔係8%喎，哈哈哈，係咯，點解 98%。人哋揾到咧？係，跟住我咁啱睇翻有一個 website 係有 post 嘅，咁我諗佢都係類似喺 CMHC 呢個 site 揾咁樣。係咁，但係佢就話佢2021年 Q1 啦，係賣咗6000個單位啊嘛，roughly。跟住2026年 Q1 係賣咗100幾個咁啦，所以跌咗98%啊嘛。所以其實樓市旺嗰陣時，你一個 quarter 可以賣到成，即係 peak 嗰陣時候係賣到6000間㗎嘛。咁我哋而家都係4000零間啫嘛，係咪？但係嗰陣時好多人啊嘛，好多移民啊嘛，我哋而家係冇人啊嘛，我哋一年啊，講真，我哋一年裏面以前簽樓花10套8套閒閒地㗎，係嘛？即係嗰時風光，我啲人懷緬過去咁啦，唔好意思，因為嗰時實在太舒服啦，而家係太辛苦啦，而家就係冇，而家就係咪？而家就係冇，咁所以嚟講，我哋咪就係即係跌咗好多咯，係樓花嗰方面係啊，唔係，但係咁I guess 我想講嘅，到個樓市真係 pick up 緊啦，即係其實而家個即係個貨尾啦，其實可能講緊一個 quarter 嘅好旺嘅時間係可能已經 absorb 到嘅，係咪？有可能喎。係啊，再加埋其實今年你有冇做過？你有冇留意嗰啲新嘅樓花啊？今年尾盤係嘛？唔係新嘅，即係同你講今年開始賣樓花係啦。冇，我覺得好多已經 stop 咗啦，啲 developer 嗰個 River Green 都已經冇賣到退翻訂，好似係啊，退翻訂俾我啦。我有退訂喎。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你要睇個 pipeline，right？即係如果你睇遠啲、睇長線啲，幾時 pick up 啊嘛？我哋講緊係啊，係啊。喂，你諗下而家所以嚟緊呢幾年都係不停嚼貨尾啊嘛。係啊，咁嚟緊都唔會有人做新唔起㗎啦，唔起㗎啦。又有一個咯，我今年記得有一個係喺 Burnaby 嘅。咩料啊？係 First Native 嘅地啊。哦，leasehold 嗰啲。係 leasehold 地喺 BCIT 對面嘅好似。係我就有睇過，我淨係記得有嗰個咯。除咗嗰個，我就印象中我冇見過新嘅 presale 啦。OK，係啊。咁啊咁少貨嘅時候，如果移民一鬆綁嘅時候，呢6000幾個單位好易啫。係咪啊？係咯，其實你 peak 嘅話，咁其實都係講緊。但係 under construction，你according to 你呢個有6萬幾，你有冇嚇死啊？講真。6萬個單位喎，嗱呢個係5月2020。其實有冇搞錯到㗎呢個？係咯，CMHC 應該唔會搞錯啊，係咪啊？咁我哋一陣可以 po 晒呢個上 YouTube 俾各人睇下呢啲資料啊。遲啲執翻片嗰陣時，就可能可以加埋你啲資料。係啊，或者擺你 Facebook 嗰度咯。可能引起恐慌啊！即刻。唔會嘅。唔會嘅，唔會有恐慌。都咁驚啦，而家個個都再驚多少少都冇乜所謂，我覺得。係。嗱，不過咁我哋係咯，我話睇翻 pipeline 啊嘛，即係咯，即係你睇下而家即係有幾年時間俾你慢慢消化。咁所以我諗係點都3年啦，係咪？點都3年。咁即係3年到我哋會 pick up 啦，翻個市啦，係咪？唔係3年入3年啊嘛。希望我未死啊！無間道啊嘛，係嘛？3年後再睇下係嘛？但係要啲時間嘅。要啲時間嘅。要啲時間嘅。我覺得就如果而家細嘅 detached home 咧，可以 pick up 翻啦。頭先我講咗，咁開始 townhouse 喐啲啦。咁下一陣咧，應該係去到 condo 啦。咁如果 condo 嘅話咧，如果係人口可以增加咗少少啊，或者啲價又跌多啲啊，利率又可以低翻啲啊，咁咧應該就係時間可以 pick up 啲嘅。都係，因為我諗 condo 又係你 investor 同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嗰陣好重要對啲 condo。係因為佢個樓價相對低啊嘛。係咁你要 absorb 嗰一啲 product，咁自然就係需要呢啲客。係啊，咁個經濟差嗰陣時都真係好難搞。咁你而家覺得經濟差唔差？係啊。咪你睇下 Nike 嗰啲股票，你睇下 Lululemon 嗰個股價係咪？
8成咁跌喎，係咪？但係咁我哋又有新股票啊，嗰隻咩 SpaceX 啊，又可以升嘅啫，即係呢啲先係一雞死一雞鳴嘅，永遠都係啊，係咪啊？但係頭先我講嗰啲就可能係啊，譬如休閒嗰啲，即係啲衣着嗰啲，零售嘅係唔係好零售得，感覺真係，但係我哋始終會有啲 replacement 嘅。係啊，所以我諗經濟差，即係大家都冇呢個購買力，係咪？嗯，連衫都唔捨得買啦。好耐冇買衫㗎啦。係啊，褸啊，淨係着住呢啲嘅咋，日都着住呢啲。喂，咁唔經唔覺咧，快半個鐘。唔係啊，唔係半個鐘，我哋講咗1個鐘啊，我哋要7點鐘開始㗎，係我哋7點開始傾，我7點半開始嘅， 7點係啊。半。咁啊，我哋再 round up 下有啲咩啊？翻咯，係啦，round up 翻嗱。咁我哋頭先講嘅一樣係政策啦，講嘅一樣係經紀會 feel 到嘅就係可能 open house 啊，做嘢密啲啊，電話接多咗啊，係咪？係。啊，咁仲有咩啊？仲有係嗰個 days on the market 係啊，會短咗啊。咁如有啲又會可以見到有啲 offer 多咗，又 multiple offer 出現啦，係啦，咁咯，就會係一個信號咧，就係應該會忙啲㗎啦，就會可以 pick up 翻少少咁㗎啦。我哋下期咧就再請阿 Derek 上嚟，好，跟住再傾偈，再吹水，好唔好？好，好，OK，拜拜。 Hello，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嘅時候，請你記得 subscribe、撳鐘仔同埋分享出去，咁你就可以收到我定期嘅前線資訊㗎啦。